其實我頭嗰2年我就喺科大嗰度讀嘅，咁最尾嗰年就去咗 UCLA exchange。做咩 award 啦？即係最高分嗰啲人先至攞到咁。Dean List 咁啊嗰啲啊？係 better than Dean List。嗰陣時交換生，咁我都入唔到 Stanford 㗎嘛，咁所以其實其實科大係幫咗我好多咯，我覺得。中學教育咧，就算你明白啲嘢都好咧，你都要死坐爛坐嘅，因為你要變成考試機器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大學其實你明白咗啲嘢咧，就唔使操得好犀利啦，其實都過到關㗎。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最緊要明白咗啲嘢，咁就唔使成日喺度讀書咁樣。覺得反而喺大學嗰度我就有個空間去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。我好中意睇書同埋睇戲，同埋有陣時可能或者可能就算你同啲 friends hang out 都好啊。咁因為你我覺得大學係一個 develop 自己嘅過程咯。有啲嘢係你出嚟做嘢之後你好難去做得到，即係例如你去外國生活1年啊，咁係好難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如果喺大學裏邊可以令到你做到呢樣嘢咧，就即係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咯。U 人攻略已經出版咗啦，係我做封面嘅，希望大家喺各大學嗰度攞翻本嚟睇下啦。